要氹掂 Koala 呢一班大細路咧，少啲精力都唔得㗎。一朝早咧着晒 dress code 咧，玩完主題樂園之後，轉頭就係要一齊 squat 住上山。哇，個行程未完嘅喎，你哋咁快放晒啲電，頂唔頂得住啊？邊個話低啲啊？扮晒嘢。哇，做完未啊？好攰啊！都到啦。唉，我哋去咗邊啊？導遊，好攰啊！我哋咧用呢個特別嘅方式體驗完軍人嘅生活之後，我哋而家就要用特別嘅方式去 travel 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啊！邊個？我哋而家就一齊搭 cable car。呢個 cable car 乜來頭咧？完㗎啦，完㗎啦。走啦，咁我哋行啦，一齊體驗下佢有乜咁特別啦，好嘛？我哋唔緊要㗎 Winka， 俾多次機會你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體驗下 cable car 到底有乜咁特別。好 ，Let's go！ 買飛。我發現咗我哋今次咧嘅導遊組係分咗3個水星座嘅項目㗎。係，我哋咧有一組咧就係火象星座啦，有一組咧就係風象星座，跟住我哋3個咧就係3餸飯、3溝嘅星座，有風象、有火象、有土象，係幾好，好有趣，真係幾好，其實真心。但係咧咁樣係好睇到大家唔同嘅 style 同性格咯，即係點樣樣，即係例如火象嘅人咧，會比較衝啲啦，鋤啲，但係又重分嘅，係啊，係，但係又好有 preparation 啦。同埋佢兩個咧，不嬲都係即係讀書人咧，即係整晒個，係啊，好多資料性嘅 preparation， 同埋好字字腔圓多啲嘅。3個就係玩小聰明，去令到件事盡量 as interesting as possible 咁樣。因為嗱，我覺得風象咧係比較跳嘅，即係例如 Winka 同阿 Day 咧，佢哋係跳動啲嘛，即係不如我本身諗咗咧咁樣，不如突然間就咁樣啦，即係本身諗住行2條路，咁啊不如試下兜2個圈啦，再改啊，係啊，比較隨意少少咯，即係成日都會有啲 me time 啊，係啊，慢慢行啊，咁所以我哋3個係咩都有啲咯，即係又有啲free 地，跟住有啲好衝，跟住但係咧你又會適時地咧將件事咧 group 翻埋佢做一個總結嘅。好嘅，各位小朋友係咪好攰？咪有啲肚餓咧？咩啲啊？你仲可以試過咩有啲肚？媽咪們咧準備咗一啲生果俾大家。我都想食啊！見到呢2位導遊 Miss 喺新加坡呢啲咁 hot 嘅天氣底下，幫一班團友買定生果消暑，真係好甜好感動啊！順便我哋就慢慢休息下，跟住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啦。好，咁咧，各位7歲以上嘅小朋友可以喺呢度體驗室內跳傘。未夠7歲咁我咪唔得咯，我做唔到啦。其實咧，呢一度嘅跳傘咧係非常之安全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我哋會喺一個館入面咧，有一個教練咧陪住我哋跳傘嘅。而且咧，我哋跳傘嘅高度咧，原來係唔高嘅啫。即係我哋實質飛喺高度咧，只不過可能係喺心靈嘅高度再高少少。係啊，嚇咁矮，所以其實咧唔會有畏高嘅情況㗎，所以大家都可以體驗。而且呢度最正嘅嘢就係，當如果大家會覺得好細膽啊，真係好似 Candy 咁有少少畏高，唔夠膽喺天即係跌落嚟嗰種 skydive 咧，咁我哋就喺度咧，首先去體驗一下 skydive 無重失重嘅狀態下係咩嘅感覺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入去要聽呢個教學先可以開始。好 ，Let's go！ I feel you！ 全部喺我哋後面咁樣咯，陣間。係咪？啱先有笑㗎。係啊，佢都係露齒笑㗎。哇！得背㗎喎。哇！好高啊！我超級唔緊張，我覺得我可以做第一個添咯。咁我喺你後面。定你要示範先啊，隊友。唔得。我都幾好彩自己唔係做第一個，因為我見到前面嘅同伴，佢哋玩完之後啊，都好似幾 enjoy 喎，幾開心咁樣，咁我就都令我頓時放鬆咗嘅。
同埋咧，我以為一踏出去嗰一下係會有離心力啦，但係原來係完全冇嘅咯，即係完全係承托住你咁樣。係好高學問嘅一個運動啊！我自己覺得係好好玩。個感覺咧，其實有少少似臨上舞台之前咯。明明嗰樣嘢係好正、好好玩，但係你偏偏喺每次上去之前，你都總會有一個緊張同埋興奮嘅感覺，令到你哎呀咁樣嘅。我覺得我呢世人應該就唔會去 skydive 嘅，咁而家俾咗大家嘅接受程度同埋興奮程度都高啲，因為我哋本身諗住 iPhone。多謝大作總，唔係啊，係多謝我哋啊，係多謝導遊同埋作總。係啦，就係成功挑戰室內跳傘啊！但係點只得封證書啊？梗係有圖有真相 ，download 埋咁多位靚到飛起嘅相先至可以即刻放上網威噶嘛？會有冇幾張可以俾我睇下先？呢張幾好啊！呢張就個樣 OK。嗱，大家想 cap 圖嘅話，快啲而家 cap 啦！呢啲造型啊，極度罕有噶。頭先餓到飛起啊！下一站梗係食飯啦！大家咪好肚餓，我哋嚟到餐廳啦，終於到。首先要講下點解，即係我哋會嚟食秘魯菜啦。因為其實咧，原來以前咧有好多廣東人咧係被賣豬仔咗秘魯度做勞動㗎，咁所以咧喺秘魯度咧開咗好多間嘅中餐廳、中餐館。咁所以咧秘魯人聽到我哋即係廣東人成日都講話食飯，後尾佢哋改咗飯呢個字咧叫做花咁樣咯。係啦。食飯，係啦，可唔可以介紹下我哋嘅菜式啊？走地雞老火湯。哇！秘魯好有趣嘅咧，就係佢係有沿海啦，亦都有平地啦，亦都有高山啦，所以佢嘅菜咧都係可能海鮮又有啊，然後走地雞又有忌廉濃湯咁樣，資料十足啊！好似整條好濃喎呢個湯。係啊，差啲唔記得介紹呢一個前菜咧，其實係叫做金槍魚羅望子酸骨汁醃魚啊。係啊，原來咧我哋嘅即係秘魯菜面咧，好中意用羅望子喎，因為羅望子其實係南美比較常用嘅香料嚟。咁大家可以試下羅望子係咩味道？好啊，同埋佢係用酸骨汁咧去醃佢啦，令到佢有少少成熟咁樣。佢成熟啊，係熟成熟。秘魯菜係有真係好多種個菜嘅匯合咯，即係好似呢個前菜，其實佢都有少少日式菜嘅 feel， 所以點解我哋今日帶你哋嚟呢度食秘魯菜咧？就因為新加坡都係一個多國交匯嘅城市，秘魯菜都有。跟住然後咧呢一度咧係我自己幾中意食嘅，因為睇到佢個名咧，我已經覺得一定要嗌就係扇貝。咁呢一個咧其實佢用咗一個特別嘅汁，叫咩汁啊？黑醋汁。係啊，食落去嘅感覺我估應該係酸酸地，但係都有少少甜嘅感覺咯，應該。係要食飯嘅感覺。係啊，咁如果你話送到飯嘅話咧，mark佢前面呢一個煲，好似一個煲仔飯咁樣嘅飯咧，其實咧佢就係 XO 海鮮炒。都為大家炒飯。係啊，佢係炒飯嚟㗎。我想試啊，因為佢係有藜麥啦，你又有炒麵啦，跟住我覺得佢個口感應該好正。係你最中意食嘅嘢。你哋一定要即刻食一啖，點解？因為佢香到黐筋。你食唔食到嗰個黑醋汁嗰個感覺啊？同埋上邊咧，即係可以點多啲嘅。同埋其實最 dramatic 嘅就係條魚，大家有冇發現？有啊。咁但係呢一個魚咧係烤出嚟嘅，上面係用咗沙沙醬，食落去咧係唔同㗎，即係你唔會覺得係。我上面都有淋一淋嘅沙沙醬，係啊，佢真係少。喺呢啲葱下邊啊！最特別係呢個熱嘅沙沙醬，我都真係未試過。係啊，我想餵佢喂飲。佢飲咩咪？唔使睇地獄啦，跟住冇晒。好，大家淋上去啦，好唔好啊？可以。嘢真係唔該晒。哇！有啲鋸扒添喎，仲未講呢個重點推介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都好期待嘅和牛啊！咁咧，但係其實咧佢有魔法嘅，有魔法嘅。點啊？就係咧，我哋要淋呢個醬落去咧，佢就會冒煙啊！咩啊？真㗎？係啊！
嗱，表魔術俾大家睇。真嘅，係。可能佢下面咩嚟㗎？係咪先？咩煙燻啊？係啦，佢要下面嗰個就係俾你煙燻一下。但係佢係咩嚟㗎？辣椒油。因為其實燒埋啲辣椒油啊嘛。誒呢個係咪咧？辣椒油咁驚啊！佢啲落咗好好特別喎，點解佢會咁樣出煙嘅？都可能佢下面係比較熱嘅炭咯。咁佢淋咗落去之後咧，佢就會出煙，去焗翻上面嘅牛，所以我哋可以焗多一陣先食都得嘅。好正。牛可以配蘆筍啦。我哋焗多5秒，跟住就開5、4、3、2、1，夠鐘開個。感覺好有儀式感啊！完全係我自己最中意嘅儀式感。希望大家呢今日都玩得開心心，同埋都可以放放鬆鬆咁樣尋回你哋嘅童真家。係咪好似好貴咁咧？我今日得到一對翼星好評我哋咯。咩話？好貴你俾嘅咩？我哋 cheese 牛啊！好啊，cheese 牛。俾咗呢個先，多謝傳落去啊，傳落去啊嚇。好，咁我哋一齊 cheers 好冇？Cheers！咁對於今日 Winka 同埋阿 Day 嘅行程安排咧，我係會俾4.8粒星嘅。咁我覺得 Winka 咧，其實佢今日係真係超過咗滿分嘅一個導遊嚟㗎。其實佢有少少唔舒服啦，咁今朝諗住去睇個醫生咁樣嘅，但係我哋人在異地咁樣，可能都有一啲突發情況啊，又或者有啲嘢係難啲控制啦，咁所以都冇成功到去睇醫生。佢知道佢作為一個導遊咧，一定要令到大家開心先嘅，咁所以咧佢自己都係保持一個非常之良好嘅心情啦，然後同佢玩嘅時候完全唔覺得佢唔舒服咯。